嗨，大家好，我哋天天今日咧就要同大家分享一个轻松啲嘅 topic， 就系去日本做 gym 啦。Yeah. 话说咧，经过咗一个冬天嘅洗礼之后咧，我就肥咗好多啦。咁其实我一路都有做 gym 嘅习惯嘅，咁但系冬天咧食下食下肥咗劲多啦，跟住又要翻学，我又要做兼职啦，又要考试啦，跟住搞到我冇晒咗运动嘅时间，跟住就肥咗好多。加上咧，我哋之前去嘅健身室咧，佢离我哋屋企好远啦，咁所以咧就 cut 咗 gym。咁最近我哋又翻去 gym room 啦，就系因为屋企附近有一间新嘅 gym room 开咗。试过两间 gym room 之后啦，我哋就决定拍一条片同大家分享一下，究竟日本做 gym 同喺香港有啲咩唔同嘅。咁我哋就分咗几个 category 啦。咁做 gym 呢家嘢，梗系交翻俾做开 gym 嘅人讲。即系我哋各自讲下，究竟我哋健身上面即系做咗几耐，或者做啲乜嘢啊？咁首先小弟啦，小弟就系由2016至2017年开始健身嘅。咁最初健身咧就系喺康文署嗰度健身先啦，跟住有在大學入邊嘅 gym 用過啦，跟住有在大學住宿舍嗰陣時 gym 都用過嘅，跟住出到嚟之後就開始 join physical 啦，咁都 join 咗一兩年到嘅，跟住之後嗰期咁啱247開始開啦，咁我就 cut 咗 physical， 跟住就去247，咁247都做咗大概一兩年到嘅，跟住就之後就嚟日本啦，跟住喺日本咧喺 join 之前嗰間 gym 嘅同事，咁我去旅行嗰陣時咧都試過去玩高 gym 嘅 day pass 嘅，亦都有一次好似 day pass 過 anytime fitness 嘅。跟住同埋依家呢間 gym 啦，就叫做 Fit Place 24啦，系啦。咁我嘅 gym 嘅背景就喺度呢度啦。到你，我嘅 gym 好簡單嘅啫。我喺香港咧，應該做咗三年左右嘅247，跟住就過咗嚟日本啦。咁喺香港同日本都有做過 gym 啦。咁我哋就覺得香港同日本咧，好多嘢其實都大同小異嘅，但係有一啲嘢的確係唔同嘅。咁所以今日就要同大家分享一下，有啲咩係一樣同埋唔同嘅。首先就由價錢開始講起啦，最關心嘅莫過於都係價錢方面嘅問題。咁日本嘅 gym 咧，平均都比香港平啲嘅，我自己覺得啦。雖然咧日本係貴嘅同平嘅都有啦，咁但係日本人嘅中間位咧，佢哋會用10,000 yen， 即係大約500多元港幣作為一個中間點。過咗10,000 yen以上嘅，都係一啲比較服務齊全嘅 gym 啦。10,000元留下的都是一些比较性价比高或者比较亲民一些的 gym room。 那我们 join 的两间都是10,000元留下的，第一间就大约7,000多元，即是港币350元左右一个月啦。那我们现在的这一间呢是超级便宜的，只是4,980元一个月啦，那即是大约200多元一个月呢就可以做 gym 啦。好啦，咁講完錢，咁梗係要講第二樣嘢啦，就係禮儀啦。如果淨係喺香港做過 gym 嘅人咧，都覺得其實香港好似都冇乜禮儀需要遵守嘅。咁但係咧喺日本就相對地要遵守嘅禮儀咧就比較多嘅。咁例如啦，講幾樣啦。第一樣咧就係騷音禁止啦，騷音禁止即係唔可以做 gym 嗰陣時或者推嘢嗰陣時會好大聲喺度叫啊，或者喺度。即係周圍跑啊，呢啲咁樣都係唔得嘅 NG 嘢，絕對講電話都係唔得嘅。係啦，咁另外咧，仲有一個就比較 common 嘅咧，就叫做土足禁止啦。所謂土足即係一啲著過出街嘅鞋嘅。咁有啲 gym 咧係的而且確需要一啲使用者咧係自己打一對完全冇喺街出邊行過嘅一對新嘅鞋喺健身室入邊用嘅。冇錯。咁另外咧，有紋身都係要注意嘅。一般日本人都是禁止有紋身的人入去 gym room， 就算你真的有紋身，你都一定要將你的紋身 cover 曬，你才可以去做運動嘅。另外咧，仲有一樣比較常見的就是使用時數啦。咁因為香港其實都冇明文規定話你要用幾耐啦，咁但日本咧，大部分嘅 gym room 咧，就算佢唔需要你填保制咧，佢都會寫話叫你唔好用20分鐘以上嘅。咁我哋之前 join 過一間咧，其實就需要填一本簿仔嘅物體啦，就係會寫自己個名啦，同埋使用時間嘅。咁每一次使用時間咧，淨係可以去到30分鐘嘅啫。仲有一項咧，就係關於清潔啦。
香港嘅 gym room 咧，大部分都有提供到一啲消毒嘅酒精啊，或者毛巾俾大家去消毒啦。咁但系全部都系出于一个义务嘅性质，但喺日本咧系出于一个责任嘅性质嚟嘅。你每一次用完一部机，都一定要清洁好嗰部机去嘅。仲有一样就系、哑铃同埋共鸣嘅噪音啦。咁即系譬如你用嗰啲设施嘅时候，其实你唔可以好大就咁放地下啦。In case 你真係需要咁做嘅話咧，佢都會建議你攞翻一塊隔音或者防震嘅海綿嘅一啲墊啊擺地下，咁你就可以減少製造嘅一啲噪音。咁不如由你講下設施呢一樣啦。設施啊，咁去到設施呢一個環節，我自己最大嘅感覺就係拉筋嘅地方啦。首先，拉筋嘅地方咧喺香港咧。其實可能土地的問題拉筋的地方都的確是比較小，不可以容納幾個人同時拉筋，但在日本的 gym room 就不同，地方大很多，可以同時有很多個使用者在一個拉筋的 area 裡面，它都會提供很多不同的拉筋的器材的。這樣東西我是很喜歡的，因為那些拉筋的器材例如那些狼牙棒這些放在家裡實在太壓榨了，在 gym room 有提供到這些東西是真的十分之好。咁除咗關於熱身區或者一啲、非健身類嘅一啲設備之外啦，咁其實我哋都係講翻主菜，就係關於一啲器材或者啞鈴嘅呢一啲嘢啦。因為日本其實都有唔少嘅健身品牌啦，咁其實我哋上一間咧少少似進化版嘅康文署嘅一個質素嘅，即係其實佢啲儀器都係有嘅，但係就偏向多元化會比較少，同埋佢嗰個啞鈴區咧其實係得兩張凳可以擺啫。成日都要等啦，但依家嗰間咧就偏少似 physical 嘅感覺嘅，即係佢啲機咧係好多都好似有 hammer 咁嘅機嘅存在啦，跟住可以俾你入餅啊，或者好多嗰啲rack 啊、smith 嗰啲都好齊全嘅。喺女仔嘅角度方面咧，我就覺得日本嘅器材咧係的確係比較適合亞洲人去用嘅。因為在香港的時候我用過很多機器，我都不夠高，要墊很多東西我才可以做啱的動作或者用到那塊肌肉，但是日本呢他們有很多的國內的設施品牌會符合亞洲人的身形去設計，所以我so far覺得在日本的設施來說呢其實是比較適合自己去用的。咁講完同健身有關嘅設施之外，我哋就講下一啲輔助嘅設施啦。首先洗手間啦，洗手間咧通常都會有乾濕分離啦，咁呢個我好中意啦，因為好乾淨啦，所有嘢都。第二樣嘢就係飲水機啦，飲水機有一啲 gym room 係會額外收錢嘅，咁但係佢收錢嘅話，啲水唔知點解係好好飲噶，跟住我每日做完 gym 都會斟一大桶翻屋企飲，因為佢啲水特別好飲。跟住之後就係測體脂嘅機啦，香港最常見就係 InBody 啦，但喺日本咧就唔係用 InBody 呢個 system 嘅。咁每一間 gym 個測體脂個系統都有啲唔同啦，呢個係我有啲唔習慣嘅嘢，因為個數字個差距都幾大啦。咁講完設施啦，我哋之後就講下衣著啦，不如。如果有紋身嘅人咧，我哋就建議會覆蓋翻去先去健身咧，會比較好嘅。衣着方面，我想男仔的分別就不大啦，但是在女仔的角度，我就覺得跟香港是很大分別的。首先在香港的時候，大家正常都是穿 legging 啊，一件運動的衣服啊，這樣就去做 gym 啦，這樣完全是沒問題的，大家都不會投來什麼歧視啊或者奇怪的目光啦。但在日本呢是不可以這樣穿的，因為呢日本人都挺介意自己穿一些很緊身的衣服，是會看到整隻腳的形狀或者你的身體的形狀，一穿得那麼貼身的衣服就會投來很多奇怪的目光，就會令到我覺得有點不舒服，所以我自己就偏向穿一些鬆身的衣服才去日本的健身室。日本的女生又怎樣穿呢？她們通常都是穿一些鬆身的 T恤， 跟著下身她們都會穿 legging 的，但外面咧就著多一條短褲去 cover 住佢條 legging。咁講完價錢、禮儀、設施、服務、衣著呢幾樣嘢之後啦，最後都想有一項關於注意事項嘅嘢想同大家講嘅。So far join 過呢兩間
專門嘅 membership 啦。咁其實兩間 access 嘅嗰個方法咧，其實都係非人手嘅，即其實有少少似香港247嗰種用人面識別或者用嗰啲電子嘅方式啦。咁其實都奉勸大家絕對唔好以身試法去帶一啲冇 membership 嘅人直接上去啦，因為咁樣係絕對唔得嘅，佢有可能會將你 blacklist， 甚至可以係報警處理都得嘅。有一樣想講啦，其實同香港都係一樣嘅，就係、是、用完阿靈之後啦，用完餅之後啦，就唔該擺翻喺原位。呢個係健身室最基本嘅禮儀嚟。如果你有能力拎得起，點解你冇能力擺翻低咧？仲有一樣就係關於健學，唔係所有 membership 咧都可以俾你免費健學。咁就算可以俾你免費健學咧，其實你都要提前預約啦，或者嗰個健學其實係唔包你喺入面去用一啲設施嘅，純粹係望一望個環境係點嘅啫。咁分享咗咁多啦，大致上就係我哋喺香港同埋日本做完 gym 之後嘅感想啦。咁都係一個參考啦。我相信所有嘅 gym room， 每一間 gym room 要注意嘅事項啊，或者提供嘅服務都唔同啦。咁我頭先分享嘅都係我哋個人嘅意見啦，希望俾到一個參考大家嘅。好，咁今條片咧就去到呢度先啦。咁如果大家對於健身室有啲咩疑問啦，或者有啲咩想知嘅話咧，其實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區度同我哋講嘅。咁日本除咗我哋呢啲常做 gym 嘅人啦，都好多係遊客 friendly 嘅 one day pass 嘅，不妨大家睇完我哋呢條片之後，下次嚟日本都可以試下去日本嘅 gym room。咁我哋今條片就去到呢度先啦。大家中意呢條片嘅話，就記得 comment、like 同埋 share， 仲要 subscribe 埋我哋嘅 channel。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做住，做住，嗨，大家好。